你喺邊啊？喂，可盈，我到啦，你見唔到我咩？我喺沙田車公廟啊。喂，聰明，你話咗真正最古老嘅車公廟係喺蠔涌咯，你快啲過嚟啦，我喺度行住等你。原來除咗相傳宋朝大將軍歷史外，呢度對我哋亦有更深嘅意義。喺1941年日軍侵港，西貢係游擊隊重地、短槍隊秘密集會嘅地方，村民用作拜神作掩護，幫傷兵藏身同送糧。我終於滾到過嚟，哇，好靚喎！等我打返個卡先。呢度唔應該係打卡嘅地點，因為呢度見證咗一段深刻嘅歷史。今年亦係抗戰80週年，我哋除咗拜拜之外，亦要記住今時今日嘅和平係當年一班抗戰戰士抵抗換嚟嘅。咁我班友過嚟做咩啊？你自己睇住先啦，我走啦。